至少6蚊可以啊，咁啊同埋咧，早幾日睇新聞講啊，唔係睇新聞，係觀眾發俾觀眾問啊，哎呀，內地消費咁平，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嘅啦。話點解個內地人嚟到香港咁捨得？啲薑蓉咧又唔係話搶啲魚肉嘅味，得咁靚嘅羅漢齋添，呢個都好靚喎，好靚嘅茶餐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又嚟到炎炎夏日，仲要準備打颱風，哇！上邊熱到不得之了，所以咧今日大部分時間都喺室內進行啦。咁熱咧，我哋都唔會室內嘅。咁咧之前一直有觀眾問，如果喺陳家祠地鐵站要去西華路點去咧？就今日呢度咯。咁陳家祠地鐵站 C 出口咧係一個地下通道，可以行得到去。西華路嘅咁嘅炎炎夏日咧就唔使咁辛苦噶啦，因為事實上咧，其實上邊嗰條路咧冇咩行嘅啫。我同大家講啊，有1、2間餐廳啦嚇，其實行下邊係會好啲。到炎炎夏日啦，下邊呢度咧又好行咗，因為佢確實係可以連通2個地鐵站嘅。咁啊，麥當勞就多人啦，夏天最好生意就喺呢啲啊。不過就打機多啲咯，好多人都係齋坐唔食嘅，咁啊其實都正常㗎啦嚇。而家咧嗰啲實體鋪啊賣衫呢啲啊，就越嚟越好做。一個咧就係廣州咧真係好多衫㗎，我想社交媒體睇見咧好多外省人啊，就甚至乎係南方人啊，譬如福建嗰啲咧，佢都認為咧買衫係要嚟廣州嘅。啲女仔嗰啲咧，佢係會買好多翻去嘅。甚至乎咧有啲馬來西亞的遊客啊，都係華人啦，嚟到廣州都要買衫喎。淘寶又買，現場又買咁嘅喎。咁所以咧實體咧就會好翻好多咯。賣衫呢啲女裝啊，或者一啲小飾物啦。以前呢度咧係好多呢啲鋪頭嘅。咁曾經有一段時間咧就式微啊，差啲唔掂㗎啦。咁後來咧又翻生翻喎。咁啊有好多原因嘅，好似呢個咁10蚊，其實咧佢都仲有錢賺嘅，因為係荔灣區嘅企業啦嚇，其實佢嘅公司就喺頭頂嘅啫，所以冇理由唔開翻間喺度嘅。其實咧我以前做過連鎖公司都係啊，佢哋喺總公司附近咧係會有一間鋪啊，好多時候可能培訓員工啊各種咧咁樣嚟用㗎。以前呢度咧仲有好多化妝品店。不過而家咧就越嚟越少啦，譬如呢個咁，呢個好似成萬寧嚟嘅，而且呢個賣鞋嘅啦都冇咗咯。曾經有一段時間呢度好火爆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咧打機啦，好多小朋友喺度打機啦，租嗰啲遊戲機玩啊。咁第二個咧就係餐廳啊，好多餐廳啊，小食嗰啲嘅，譬如好似呢啲咁啊，上邊啲同學仔經過咁又會買嚟食嘅咯。另外咧喺呢度啊，如果要出去戶外，其實都唔係好麻煩嘅。譬如話呢度咁樣，一上到去咧，其實就係陳家祠嘅一部分嚟嘅啦。我哋覺得唔應該上去嘅嚇，因為咁曬，何苦咧？唔好啊，繼續行啊！咁另外咧，曾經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啊，香港嘅飲品咧，啲汽水啊都係好受歡迎嘅，而家都仲係嘅。不過慢慢咧，好多會喺內地設廠，維他啦，維他檸檬茶以前要香港先買得到啊嘛，而家內地都有。不過慢慢飲下都係太甜啦，幾旺場喎都。今日咧係一個工作日嚟㗎，咁啊咁啱有啲同學仔收工啊，放學啊咁咯。同學仔唔係收工㗎，或者化妝做個 facial， 哇！我知道佢哋都好貪靚嘅，唔知大家睇唔睇到？越嚟越多外國人嚟到廣州生活定居啊，揾食㗎，咁梗係一樣係要做下 facial 㗎嘛。咁又或者買鞋啦，廣州啲鞋都平㗎，100蚊2對。咁啊最平有冇過於啲衫㗎啦？女裝，即係行完呢段之後咧，再往前啊就已經係美食街嚟㗎。咁唔知而家美食街變成點啊？以前咧有幾間咧我哋都好中意嘅餐廳，都揾得到喺呢度㗎。但係後來可能即係合同約滿嗰陣時，咩原因咧搬走咗。我哋而家係睇下有咩餐廳，好多夾公仔喎。
係啊，呢個關東煮呢間好似開咗好耐㗎啦，好耐㗎。不過租平咪捱得到落去咯。間呢度好似哇！呢間執咗啦。冇人嘅，呢間咩？哦，係喎，悅和風料理。食過，但係而家冇。餐廳真係越嚟越少喎，啲小食得翻嗰幾間。可能應該係唔俾做，唔俾佢做餐廳，可能係。咁啊，仲有好多賣衫嘅，大部分都係賣衫嘅，真係。似大笪地，以前嘅大笪地就係咁樣樣。咁啊，以前大笪地係冇咁企理嘅，就會，但係可能會再平啲咯。賣下文具啊，呢啲都係少少似咧。早幾日啊，我到香港葵涌廣場嗰種感覺，不過嗰度就會再逼傑啲咯。咁啊，嗰度啊餐廳多好多，多過呢度好多好多嘅。因為中午都有人去食午餐嘅。上邊寫住美食街喎，究竟前邊有冇美食街？其實佢係可以做翻好啊，因為咁近西華路，你係好難想像得到咧。係會咁冷清嘅嚇，我覺得係消防嘅問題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咁近西華路，點都會有啲鋪頭走嚟呢度開檔嘅。係啊，消防過關唔俾做。而且廣東人食嘢就係咧捐窿捐啊，實會去揾嚟食嘅。只要唔係行得太遠嘅話，行得遠都食啦。反而嗰啲美甲嗰啲多。其實流行前線下邊咧都係咁嘅。都係變晒啲美甲嗰啲，私人定製嗰啲，唔理啊嗰啲，一條街㗎仲。成條街都係。仲係保你嘅咪如果，怪唔得啲燈咁暗咧，有道理。咁正常嘅，你租得多就係開猛啲，都係賣衫同埋美甲咯。好多人嚟到廣州，首選就係為咗食嘅啫。如果餐廳少嘅，基本上就好難做落去。你其實呢啲佢啲衫啊嗰啲都 OK 嘅。同埋咧，譬如好似中華流行前線咁啊，下邊點解咁多年都仲未接埋啫？其實咧，佢仲有好多餐廳喺下邊㗎，大大細細嘅。如果唔係，佢一早接埋㗎啦。係啊，全部冇晒啦。呢啲全部冇晒啦，全部以前好多餐廳啊，嗰度都有，疫情都捱得過。幾多人啊！呢度食嗰間辣菜啊，係啊，我哋最中意喺度食。好中意，好少有辣菜會吸引到我哋。係啊，就係佢。嗰個孜然牛肉嘅應該好食嗰時喺呢度食，係啊，執晒。冇晒咯。唔係最主要係消防。消防。唔俾肯定消防俾一間食嘅都唔開。一間都冇啦，未至於㗎嘛嚇。因為佢地下。因為你明火嘅，你好比較牙煙。梗係啦。呢啲全部食嘅。上次咪呢度咯，係嘛？之前食孜然牛肉。川滋味啊叫。唯一一間我哋係比較中意嘅。冇咗啦。仲有煲仔飯啦，15蚊，以前變成咁。佢後期咧，即係呢啲後期佢都會俾佢開，佢可能合同未到期。即係合同到咗期就唔續約啦。梗係啦，唔俾開啦，合同到咗期就趕走㗎啦。咁你再招租你又？你一唔成格局唔成氣候，冇人會租。幾平都，尤其餐飲賣嘢都仲可以。咖啡俾做。明火啲。因為你做餐廳賣唔晒調㗎嘛。唔係喎，佢連嗰個奶茶店都唔咩啊？全部都冇咧。嗱，咁喺呢度咧就可以上翻去西華路嘅，喺度上翻去啦。咁近西華路嘅啫，一上到係雍和嚟嘅啦，已經係。上咗嚟就係呢度，咁啊雍和喺前少少嘅嗰度。已經係差唔多5點半，個天仲係咁光。其實咧到7點都仲係咁嘅，夏天就係咁嘅。廣東係咪變到熱帶咧？熱帶啊！買過幾日打颱風，冇辦法啦。九記燒臘好似幾好咁喎，燒鵝56蚊一斤，有位坐住食嘅喎。
4點半到貨，即係啱到貨啦。上次去花都咧，咁咪等個同學嘅，咁停咗個車喺嗰度咯，停咗幾鬼耐，等咗幾鬼耐。咁啊，我哋前邊咧就係小梅大街，我哋喺嗰度過去行下西華路市場，因為又到買餸嘅時候啦。不過今日冇開車，唔會買太多，真係好熱，哇！36度，點止啊38度都唔止啊！我睇。喺依家咁嘅40度。係啊，哇！我諗其實嚟自香港嘅觀眾應該都對呢啲天氣唔陌生㗎啦。海外可能辛苦啲咧，尤其如果係澳洲嘅觀眾，我諗唔會選擇呢個時間翻嚟嘅，未熱過咩？我早幾日咧睇新聞講啊，話紐西蘭咧而家幾多度啊？夜晚得10攝氏度啫，朝頭早啊最多13嘅咋，凍冰冰。睇見嗰啲節目主持人做節目咧，因為佢又要就翻內地市場啊嘛，喺內地播，咁啊佢又唔敢着到好著羽絨咁啊，你睇佢捱得好辛苦。究竟熱辛苦定係凍辛苦啦？我都唔知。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。買餸兼美食推薦，呢度有2個選項。第一個對面強記竹升麵，喺西華路都有佢哋分店嚟嘅。好抵食㗎，好平㗎，我都食過，而且味道唔差。唔係嗰種話橡筋麵咯，我最怕嗰啲橡筋麵㗎啦，即係咬落去咧就話好大牙咁，其實咧就硬鬼骨骨，其實佢係打得太耐啫嘛。唔係，係鹼水多嗰啲。鹼水太多，我唔係講呢間啊嚇。如果你要買臘味咧，其實係梗係去到第10甫路好啦。其實總店係喺呢度嘅。呢棟樓叫皇上皇大廈。以前小梅大街咧就係曬臘味工場嚟嘅嚇。不過講緊係60、70年代咯嚇，70年代左右啦，曬臘味工場嚟㗎。咁所以咧佢哋個廠就喺呢度嘅，唔錯㗎，平㗎，20蚊。有菜有雲吞麵咁噶啦，裏邊又坐得夠舒服。而家咧啲荔枝咧好多啊，都係海南島嚟㗎，佢早上市啊嘛。咁有從化嘅同事咧就發咗俾我睇啦，佢哋嗰啲荔枝啱啱應該叫掛果啦，但係就未長到好飽滿嗰種㗎。至少6蚊可以啊，咁啊同埋咧，早幾日睇新聞講啊，唔係睇新聞，係觀眾發俾我㗎。呢啲你知唔知喺美國幾錢一磅啊？7蚊美金喎。正常啊，大佬。係啊，但係日本仲貴過喺紐約咯，日本仲貴啊，貴到人民幣80幾蚊咯。都係講緊500克啦嚇。要呢抽啊，唔好啊，一抽過，好。咁通常我哋咧會揀翻啲連枝嘅，即係枝連住果㗎。唔好理佢啦。係啊。咁一抽過啦。咁咪得啦。都可以啊嚇，5蚊1斤。即係夏天啊，已經有桃賣，毛桃。梗係芒果好食啦。梗係芒果好食。我哋對濕嗰啲啊啱。係啊。有濕有毒嗰啲。不過以前後生就唔食得多，會熱氣。依家年紀大咗，啲荔枝冇食咗咁熱氣咯。邊仲有白糖罌，好貴啊！嗰啲新11蚊白係嗰啲啱上市啊，桂味啊，都係新上市。20蚊一斤。20蚊一斤。嗰日喺逢源路市場見到，都要18至20。咧有好多觀眾問啊，內地消費咁平，其實我都講過好多次㗎啦。話點解個內地人嚟到香港咁捨得使錢嘅？好似買咩都唔使錢㗎，內地啲嘢平慳翻啲落香港使啊嘛。但係咧有一樣嘢咧，我諗咗好耐，都係香港平嘅咯。19蚊一斤。如果呢度咧要買榴蓮咧，就係對面嗰間，我哋都會睇下嘅。真心想買，早幾日咧喺香港啊，都想食㗎啦。估係咁啊，當時咧我係睇見一家3口喺嗰個果欄嗰度食緊榴蓮，哇！食得好開心。咁咧佢就見到我拎住個攝影機，咁其實我就睇佢，我冇影嘅。咁跟住咧就俾佢咒罵，佢話：你為什麼拍我呢？個人在拍我咁。
咁我用普通話答翻佢，我沒有虧你啊，要不給你看看咁佢先至平息咗件事情嘅啫。其實當時我都係想好似佢咁做嘅，不妨大家講啊，但係最尾冇咯。但係咧就俾人臭罵咗一頓啦。哇，好惡嘅惡到〜好彩我冇去放煙花，呢度就買榴蓮，仲有荔枝賣添喎。係，舊年都賣過榴蓮，喺度賣過㗎啦。清貨10蚊斤嗰啲係山竹，榴蓮喺呢邊。睇到啦，金枕頭啊，18蚊一斤，還算可以啊呢個價錢。啱先有故仔，咁我冇心影人嘅。最尾翻到去睇片嘅時候，原來真係影到，我冇心影，佢可能撳錯掣，跟住咁梗係冇公開啊，費事啦。不過佢哋真係食得好開心。呢度呢個市場係小梅大家嘅市場嚟嘅，之前好亂㗎，好陰暗㗎，即係燈光唔係好夠㗎。而家咧就光猛咗好多。不過你話人氣同金花街嗰邊比，咁就爭好遠嘅咯。同埋佢啲菜部分明碼實價咯。不過咧天氣熱啊，好多街坊咧都唔係話要慳嗰少少啦，喺度買埋就算咯。你行多20幾分鐘過去金花街，又好似作用不大。係我哋內地嘅米價，廣州嘅米價。係啊，最貴我見到5蚊咯，6蚊，糯米嚟嘅唔關事。泰國米咪6蚊咯。香巧米5蚊。泰國嗰個糯米嚟嘅，你買糯米翻屋企食咩？5蚊我見到最貴。呢度有個，我哋今日去嗰度食飯咯，好啊，家和御廚係嘛？好啊。夠冷氣嘅最主要佢，上次見過，唔係我哋要睇下夠唔夠冷氣先，應該夠。5點開始。咁咧又有得食點心，有得叫餸嘅餐廳。咁我哋再去睇一睇夠唔夠冷氣咁就得㗎啦。我哋入咗嚟咧，有一日嚟得夠早咧，所以座位比較多。同埋啱先問咗部長姐姐。呢度好，先後我哋見到啲特價咧，通常其他餐廳都要你配翻一個正價，譬如我哋成日有個雍和啦，呢度係唔需要，你全部叫晒特價都得，只要唔好咁過分嘅。我哋咧就打算叫呢個超值單33蚊一嚟，只限堂食。只限堂食嘅意思係，就算你真係食剩咧，都唔可以話都可以打包，不過你唔好咁過分叫30例咁梗係唔得啦。所謂嘅唔好咁過分就係咁解啦。我哋諗住咁嘅喎，叫一個燒鵝，再叫個山坑鯇魚咁嘅，不過33，另外一個都係33，咁得唔得㗎？我點都叫個正價啦，不如原隻木瓜燉雪蛤30蚊一位，翅龜皮羹我真係第一次聽，又或者冬瓜盅啦，108蚊，叫個蔬菜一還是係炒涼瓜牛肉咁啊，叫佢隔離台啊叔叔。涼瓜牛肉係嘛？酸湯肥牛又有。果汁豬扒48，喂佢唔貴喎，你先唔好講話特唔特價先，我算佢嗰個33蚊嚟得4件好味，嗰條魚特價魚好味咁都有得食啊！馬拉糕㗎嘛，定係好平啲餸菜啫，腐竹撈起水東芥。哎呀唔好喎，食過一次，食過一次水東芥好鬼苦啊！咁啊係。唔係好想食啊，還不如係苦瓜炒牛肉。係。因為就嗰個咩健康一品餸嗰啲，有得炒齋嗰啲啊。炒齋我唔係好想食啊，炒牛河。我唔係好想食炒牛河。咁啊炒齋咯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哋都仲有點心㗎。呢啲餐牌好啊。點解我哋成日話呢餐牌好咧？就係你唔似我哋食得咁熟㗎。我一睇個名就知咩樣㗎啦。咁你哋係唔知，譬如話香煎小米糕，你知唔知咩樣啊？遊客唔知。遊客唔知。其實佢如果想整啊，攞翻大餐牌等啲遊客睇。有菠蘿包啦、叉燒包啦、
合桃包咧，黑椒牛肉煎包好喎。合桃包啊，係紅糖嘅，佢頂點嚟嘅，頂點係19蚊咯。仲有各種啦白灼菜心，咁又再唔係點心呢度要個白灼菜心都得㗎。呢個仲要勁添，五福臨門大拼盤68蚊炒個齋啊，一份，好。羅漢齋定係？羅漢齋，我唔中意咁多濕啊，因為熱天咧食完咧嗰啲汗咧就即刻。炒素菜，羅漢齋。係羅漢齋炒素菜都冇問題。羅漢齋就都冇問題。羅漢齋啊，羅漢齋啊。羅漢齋。係。唔該晒。再加呢個。好。都得㗎。你嘅嘢食嚟咗啦，喂，33蚊。呢個係33又係。33。冇花餃喎，佢有張單喎，其實一開始都唔係好信嘅。33蚊。食燒鵝。係咪？唔知喎，仲有條魚添喎，手工都唔知啦，係嘛？又係33。咁即係呢個咧33，呢個都係33，兩個都係特價，兩個可以叫咁嘅喎。係啊，嗱，咁樣係加埋先至60佬。好差嗰啲嘅。哎呀，我都話廣州係4線嘅物價嚟嘅咧。係啊，咁啊啱啱咧影片播出嘅時候咧，有位好資深嘅觀眾問我，佢話佢屋企人問點解啲內地人咧咁捨得使錢嘅，係咪會有好多灰色收入㗎？咁其實嗰位觀眾經常都翻嚟內地嘅咧，我咪答佢，我話你自己知嘅啦，啲嘢食有幾平得㗎，係咪？佢係最中意去武林廚神嘅啦。唉，試下燒鵝先啦。喂，會唔會好難食㗎？33蚊。叫1線城市18線嘅消費。好先。係咯，整得好似都幾好喎。真係啊！起碼佢係熱嘅，部位都唔錯。佢就唔係嗰種萬年燒鵝嗰啲個皮鬆化咁嘅，唔可能啊！食咗人隻居咩？但係至少係熱嘅。即係你話係咪食過最好？一定唔係。但係你諗到咁嘅價錢咧，其實就冇乜所謂，完全對得起呢個價錢，綽綽有餘。都唔好講話喺一個餐廳裏邊咁舒服，有冷氣。嚟到呢個老婆好滿意，佢話咧，首先咧呢個係瘦身丸，即係已經養過冇泥味，咁樣下邊咧就鹽水咁樣蒸，有少少薑米，呢啲係咪叫薑米啊？薑蓉啊，咁咧但係咧骨就比較幼嘅，講明咧一定係會好鮮甜噶啦，白絲絲咁嘅喎啲嘢。我都覺得係，我都好少影。好多街坊嚟呢度食飯，啱啲啊，啱啲仲多人嘅。朝頭早佢都有飲茶，飲茶我哋未試過，好似以前咧，因為我同老婆咧，其實喺好少一段時間㗎，其實係一齊喺附近返過工㗎。咁咧，我哋唔同嘅同事咧，分別咧都會帶我哋嚟呢度食飯嘅，咁啊但係未遇到過咯。阿胡偉芬係帶我嚟過呢度食㗎，係啊。呢個開咗冇幾耐。哦，即係唔係呢間啊？咁可能我記錯。係啊，呢個位置曾經做過嗰個海南洋莊。唔係海南洋莊咯，胡偉芬帶我嚟，咁咧就食雞嘅。當時我哋嚟，咁佢整雞好蠱惑嘅嗰嘢，帶住啲菜咁樣送去烚啊，真係。係啊，嚟過海南洋莊啊。哦，真係好滑嗰啲魚。係啊，呢個魚好食啊！我係一個唔中意食魚嘅人。佢嗰啲肉咧係一酥一酥，同埋唔會太鹹。啲薑蓉咧又唔會話搶啲魚肉嘅味。呢個炒得咁靚嘅羅漢齋添，呢個都好靚喎。好靚啊！炒得。咁啊呢個咧就正價菜嚟嘅，也就43蚊啫。即係其實我哋唔係幾好意思唔點個正價菜嘅，而且都要食蔬菜。咪有諗過叫一個炒牛河，炒牛河不如食白飯就配呢個啦，有白果啦，又有粟米啦，又有薯
雪耳啦、蔬菜啦，好多嘢食。呢個魚係多骨魚裏邊我中意食嗰種嚟嘅，即係我會食嗰有啲咧真係幼到咧嗰啲頭髮絲咁嘅邊魚係咪嗰啲叫？嗰啲就真係嗰啲有嗰啲好食，嗰啲有嗰啲好食，嗰啲有種佢識食啊嚇。哦，即係佢會肥啲。肥嘅。哦，呢個叫咩魚啊？鯇魚係嘛？嗱，食過魚又翻轉頭又再食下燒鵝呢啲部位。我再點啲酸梅汁。喺廣州食燒鵝都唔會太貴，無錦市場呢啲。都幾香。我咧就要配白飯咁樣，食下燒鵝再食下白飯。炎夏就食咩好咧？其實咧夏天啊，係一個尤其係廣州啊，係一個最令人冇食慾嘅時候嚟嘅。咁啊，反而咧喺呢啲時候咧，可能有啲廣州人咧都可能會食下啲辣嘢啊咁。有時我都會㗎。唔係好行。咁啊，反而喺呢個時候咧，就少啲食嗰啲湯湯水水啊，或者係嗰啲煲仔飯啊嗰啲就好少。打邊爐就基本上唔會㗎啦。而家整個羊肉煲嗰啲。嚇！哇！食完之後咧，無論係食嗰陣咧，到食完之後佢會上火啊。嗰啲炭爐雞煲啊，對住個炭爐咁嚟。係啊，我哋真係去西環再睇下有冇人種炭爐雞煲啊，或者有唔出奇嘅。哇！好細啊啲骨。啲湯汁浸住下佢，特別好食嘅。你覺得個魚好定係燒鵝好？冇得咁比。應該係個魚好啊，佢中意食魚。冇得咁比。冇得咁比。唔同嘅嘢。即係等於蘋果加雪梨等於幾多咁樣？蘋果加雪梨等於幾啊？等於士多啤梨咯。哇！不過真係好多骨。落嚟咧試下呢個炒齋啊！炒齋你哋中意食啲邊部位？食啲邊樣嘅齋菜？炒齋咧，我認為咧要夠鑊氣，呢個係夠嘅，打翻個薄薄嘅芡，要有啲菇菌，呢啲腐竹咁好食啊！下邊墊少少粉絲，都幾靚㗎。夏天食齋菜又係好食。啲油好靚啊！梗係啦，啲齋油唔靚就唔得。齋嘅你冇油即係點樣啊？冇油水啊！你就要靠本身嘅油靚唔靚啦。有道理。你睇下我哋去食嗰啲咁嘅齋，都係啲油。實在誇張，橙色高溫預警嚟嘅已經。有颱風啊，會降溫啊。過幾日打颱風會好啲。蝴蝶啊，已經生成咗啦，不過不知道在哪裏。而家啲 app 係睇得到嘅。靚女唔使啊！係唔該晒。因為我哋一差唔多。喺呢度，帶住啲雨水咁樣嚟啦，係咪？吹唔吹到過嚟都未知喎。最尾埋單132蚊，性價比超高。點心20蚊咯。食飽飽，大家以後翻到嚟西華路，如果唔想淨係食嗰啲小食咧，即係街邊嗰啲酒鬼咧，想揾個地方坐下得啦。因為咧街邊嗰啲酒鬼好食歸好食咧，但係熱㗎，即係而家咁熱，頂唔順。而家好翻啲啦，而家呢個天氣，而家差唔多7點鐘，仲有好多小食店嘅燒烤，
我留意咗呢間好耐㗎啦，港仔裏邊又有嘢食，要深入去。係啊，即係有點講咧，佢呢啲租金會平啲，同埋你可以捱得耐啲，捱到經濟好啲啊，或者咩啊。隻貓仲喺度瞓覺，睇唔睇到？我喺廣州近地鐵，咁計要有啲地道美食，無非幾個地方啦嚇，就係一個就係西華路，一個龍津路。西華路我多啲網紅店嘅。對面嗰間魚開飯。做乜嘢啊？嗰個糖水鋪啊？係喎，嗰人睇住佢，好似諗住開咗2個星期又唔掂嗰陣咁嘅，所以咧講明啊，糖水係好深利潤喺廣州，而且佢啲料都唔差嘅。我哋食過一次，幾好。斜對面嘅珍珍啦，夏天冇人坐出嚟食㗎啦，熱到咁樣樣，哇！西華路係最精彩啊！啲田雞，咦幾勁！西華路又點能夠唔食三文治啊？喺嗰度長期要排隊啊！冇人排，有啊，梗係有人排啦。坐晒喺嗰度。啲後生咪坐晒喺嗰度等食三文治咯。先俾你去嗰度俾咗錢，攞個號，佢整好就叫你咁樣。係啦，哥林多啊喺嗰度。之前啊已經同大家證實過，其實西華路咧係會晚上更多美食，有啲鋪頭咧朝頭早又唔開，譬如之前我去試過諗住朝頭早去飲鮮奶啊，英姐鮮奶嗰度係唔開嘅，朝頭早好似11點鐘先開門嘅，大家要記住啦。椰青雞煲吸唔吸引咧？西華樓次次行過都要講下佢，次次都係好光猛。呢度都唔貴啊，39蚊。競爭大就係咁，都多人㗎噃。咁啊，先頭咧，我哋話地下商場啊，行上嚟咧，佢係嗰個位置啊。不過呢度都封住啊。咁同埋仲有雍和門口咧，就係嗰啲走鬼檔喺度聚集喎，但係咧而家冇晒嘅。少啲咯。有前邊仲有幾間，但係少咗好多。好之前咁啊。之前佢哋爭地盤啊，唔喺呢度。係。咁而家又有翻啲10蚊咯，西瓜。即係唔算話好多。未係最多嘅時候，以前試過好多嘅，好多嘅。呢度每次行過都要講一講佢嘅雍和啦。32蚊一嚟嗱，係爭過1蚊啫，係咪？之前好似試過25嘅喎。哇，32蚊嚟咁，同埋咧，仲有咧，之前啊喺呢個位啊係有賣斬燒鵝嘅，而家都好似收埋佢喎，要可能唔俾佢擺出嚟嘅，不過會有人過嚟睇下擺唔擺得檔嘅嗰個開住部電雞咁樣過嗰個啊，即係你話有啲哇，呢度榴蓮糖水有啲人要揾下食啊，正常嘅嚇咩啊？榴蓮糖水鋪啊，哇，好靚喎裝修，好似之前都開過㗎啦。仲有有米足料，而家仲有燒雞啊，睇唔睇到啊？雅江炭火吊燒雞嗰度啊，唔係淨係燒生蠔嘅喎，可能到夏天就開始嚟㗎啦，佢哋，因為咧啲好多學生開始考完試要放假，一到暑假咁咧後生啊年輕人啊就喜歡嚟啲廣州啊吃喝玩樂㗎嘛，可能係咁啊。咁仲有嗱腸粉檔咧都擺埋出嚟啦，已經。呢個係檸檬茶，買杯檸檬茶咁啊，繼續食腸粉咯。呢邊係腸粉檔啊，呢個係布拉腸粉嚟嘅。講下古仔啦，早排咧去香港咧，我揾唔到嗰個美食嘉年華嚇。咁咧即係當時我都講過啦，即係同廣州比咧，搞呢啲玩意咧又真係廣州好啲啊！你話搞龍舟咧就係香港好啲嘅，因為要令到成條街成行成市美食嘅咧，
荔灣區政府係有啲辦法，番禺都得，番禺都得。你咧好多美食嘅企業噶嘛，你聯繫佢，咁然之後咧你就唔使話收佢好多嘅，咁但係要佢守規矩啊，同埋要佢一定要出現，咁就得㗎啦。咁啊佢又唔係志在賺錢，賺好多咧打響個名都要啊。咩銀記啊？啲嘢啊嚟呢度。哦，又開間銀記啦，久而久之咁嗰啲鋪頭，係啊，佢要擴張佢嘅版圖噶嘛，唔可以輸蝕俾人噶喎。我呢度有分店嘅咁啊，銀記係咪？有時咧賺錢係緊要，名都好緊要啊嘛。人哋做餐飲，你揾幾間喺香港啲好出名茶餐廳啊，賣下現場啊，整檸檬茶啊，最緊要好睇，咁啊都好飲嘅啊。鮮見西多咁啊，嗰啲遊客睇見啊，因為好食啊，又或者係整一啲牛腩粉啊咁樣咯嚇，唔使去上環食啊嘛。對面仲有腸粉店。跟住咧，我知點解冇啲走鬼啊！對面咧嗰個叫食館啊，香港或者海外觀眾唔知咩，佢哋咧就專捉走鬼㗎啦。會唔會似香港食環署？差唔多咧，好多鋪頭咧都係擺晒翻好嘅。咁啊係嘅，你擺出嚟揾鬼坐咩咁鬼嘢，都唔係冇道理。今日先好食嗰啲炭爐雞煲，哇！廣州人啊，幾中意食炭爐雞煲，幾中意食雞啊真係，咁都要食嘅喎，哇！熱到裏邊咪好似焗桑拿咁咯，真係。食雞煲啊！不過幾勁先得咧，就係呢個啦。先頭咧，我哋經過小梅大街咪呢間咯。哇！就叫糖水鋪開咗隔離咩啊？喺呢度。哦，又有一個糖水鋪啊！係喎，佢好似鋪滿成個地方喎，成條西華路啊！哇，一頭一尾都有。係啊，好賺啊！其實咧，廣州算有自己特色㗎啦，即係唔會話好多咩北方菜，少咗好多啊。係啊，天河嗰邊就會多啲。係天河多啲。係啦，喺荔灣少。不過前邊有一間好耐做咗川菜，又係一條美食街嚟嘅西華路，佢係分到好多段嘅，有啲咧就唔可以明火，有啲可以明火。呢個就叫糖水鋪就係先頭我哋講嗰間啦。咁呢度咧仲有大名鼎鼎嘅生煎包啦，前邊嘅咁仲有嗰間都幾好啊！我哋之前食過呢個叫一風餐室啊，好多嘢食喎，炳記啊，食餃子嘅清心手作會唔會係奶茶鋪咧？仲有周容記添。哦，樓上仲有南寧老友粉，唔知大家有冇食過？嘢南洋菜喎，係啊，南洋菜好耐啦，糕點唔係菜。我隔離仲有皇冠新瑪利啊，好似之前見過。有糖水鋪咧，又係開咗好多年，趙記全食。下次朝頭早去食下，因為而家天氣熱，啱食㗎啦。同埋仲有生煎包咯，佢係唔開燈嘅，但係咧最多人就係佢，而家已經少咗。而家竟然冇人排隊添，又或者如果你喜歡食乳鴿，仲可以咁樣。哇！叫一份乳鴿咁樣再去食，遊客開心㗎。如果我哋遊客都會咁做，呢個識做生意嘅，係啊，現榨一定好食嘅，仲可以喺隔離買啲荔枝啊、嶺南佳果，又或者西瓜啦。斜對面咧有我哋上次去食嗰個冰啊、芒果冰啊，同埋個女去食嗰次咧，百搭角呢度都係有嘅。咁啊喺海珠區仲有佢分店嘅，江南西有一間。呢間瀨粉好耐啊！仲有隔離嗰個，百搭果。即係你想食嗰啲冰就去百搭果。係啊，廣州開咗好耐。隔離嗰個燒鵝瀨，燒鵝瀨咧又係開咗好耐啦。呢個係東莞嘅燒鵝瀨。再隔離嗰個財神清湯羊咧，又係本地開咗好耐嘅。係咩？但係咧，佢就喺依度新開嘅。哦。佢喺嗰個東華咩？我哋成日食啦，食過幾次啦。哦，我知。哦，嗰間。廣場後邊嗰度。係。不過而家就呢個時間有冇人食啊？都有人食嘅，老細好開心啊！廣州歡迎你，我哋都食過嗰間啊之前。
好少咁晏咧行到過嚟西華路呢邊，好多時候都係好懶咁樣就喺彩虹橋地鐵站走。今次行下呢邊，因為天又未黑啊嘛，係咪到夜晚黑呢邊似乎更熱鬧啊？多咗嗰啲坐喺街邊食嘅鋪頭咯。因為西華路係會有咁嘅情況咧，因為咧對面係另外一個區嘅管轄，呢度又係另外一個區管轄，咁咧就會導致到可能管理部門喺對面咧，明明望住呢邊咁多走鬼，佢都不能夠干預，就係咁咯。係嘅，好搞笑嘅，所以有時候唔知係好事定壞事，我認為係好事嚟嘅。起碼唔會咁千篇一律，唔會話全部都係商場嘢食咯嚇。哇！對面仲喺度燒雞添，南乳吊燒雞咁樣攞出嚟啊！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搞到好夜、好嘈，搞到上面啲居民住唔到啊，咁就唔係太好咯。佢哋都好克制嘅。街嗰啲都係本地特色。哇！真係嘅，即係嗰種係咩外省嗰啲好少嘅而家。嗯。前邊月貨，哇已經變咗大排檔，擺晒出嚟嘅喎。即係你要變先得㗎個經濟。係啊，即係新疆燒蝦我睇見。係啊，你要即係要改變嘅。嗯。唔可以話一成不變。又或者係斜對面咧，以前係藥房嚟嘅，而家變咗海鮮大排檔，連人民路都咁旺喎，幾間開咗啦，嗰度啊睇唔睇到？以前都係藥房嚟嘅。因為點解藥房咧？其實行前少少係市一人民醫院嚟㗎。係啊，隔離就係市一醫院啊嘛。嗯。咁啊，而家變晒餐廳啦。咁我哋行光塔路過去，啊唔係光孝路更正。我哋又嚟到光孝路，咁啊呢度咧都係好多美食嘅。咁啊呢度最出名咩啊？光孝寺啦。咁但係其實除咗光孝寺咧，一個好神奇嘅地方，前邊仲有個基督教嘅地方㗎。廣州係一個好融合㗎。咁啊仲有都城快餐呢度都仲有㗎。係啊。因為呢度隔離有學校啊嘛。有幾間好學校喺呢度。斜對面嗰個係飲燉湯㗎啦，呢個燉品王。佢係有個大爐咁樣喺裏邊咁樣燉㗎，嗰啲燉品。似乎再前少少呢，一口鮮果呢度咧，到中秋節嘅時候咧，呢度就會賣燈籠㗎啦。喂，而家梗係唔賣燈籠啦。呢條路咧其實幾隱世嘅，嗰啲美食都有幾多。前邊仲有一個姐姐煲，又係好出名嘅。你之前有一日中午我就喺呢度食過一個煲仔飯。呢度都唔錯，正宗順德煲仔飯。喺順德風味嘅煲仔飯裏邊咧，佢唔算太油，幾好㗎呢個，仲食得到啲飯。咁同埋咧，佢係要坐喺路邊食㗎咯，坐喺路邊食咁樣。然之後呢個時間咧，你將架車停喺度咧，警察先生係唔會抄牌嘅。但係朝頭早咧就一定會抄牌嘅，係一定。姐姐煲咧就係前邊嗰度有位女士嘅嗰個位啊，大概叫榮生，哇出名啊！喺龍津路都有分店嘅，因為就係呢個長期要排隊嘅啦，我諗如果要食咧，我要5點鐘過嚟排隊咯，依家已經唔知食到第幾輪㗎啦，舊店。我對面仲有小學啦，朝天小學，咁佢係分校嚟嘅，光孝路分校。前邊仲有啲走鬼檔啊咁咯，正見到。雖然你唔夠西華路多㗎啦，但係咧都有。所以咧大家夜晚呢個鐘數停滿車，我都好少夜晚呢個時段嚟到。原來係咁，兩餸飯食啦，係咁嘅價錢，2肉1菜13。至於對面就又係先由西華路見到嗰啲走鬼檔啦，小丸子啦，仲有基督教光孝堂。就係我先頭講嗰個基督教嘅地方，同埋仲有最後一個推薦咧，呢條路就係百福雞煲美食，咁梗係唔夠西華路嗰啲咁旺㗎啦。對面呢個咁，如果有時候咧，你朝頭早咧，還定你喺會度遇到我偶爾會喺呢度食個早餐，平均一個星期可能都會有一次。咁呢度咧就好多人嘅，我今朝都好似喺度食，或者呢度碗仔翅。牛雜都有嘅，碗仔翅係好食過牛雜嘅呢度。OK。
仲有呢度係好多香港人出沒㗎，咁你去個茶餐廳就知嘅。因為點解咧？呢度有保險公司，係啊 AIA 嘅培訓部就喺呢度上邊㗎啦。咁同樣咧，嗰度落去咧就係坐地鐵嘅。仲有呢個麥當勞先至有歷史啊！嗰陣同你拍拖咪成日約咗喺度等㗎咯，而家都仲喺度啊，間麥當勞。